今日 JT 試車啊，嚟到大霧山試架車，因為呢架車咧係我個好朋友啊 Terence 㗎，佢買一段時間啦，上次又攞嚟幫我試咁啊，有啲小問題整翻啲咧，今日就可以試下呢架車啦。呢架車就係我初中時期成日喺條街睇到一街都係嘅早期嘅頭轆跑車啦，因為呢架車對我嘅印象好深刻啊，車尾玻璃又透明啦，架車又坐到好低啦，同埋架車好輕啊。1000 kg 都冇啊，係940至980 kg 左右啦。咁呢架車咧，日本買翻嚟嗰陣時咧就係 B16A 啦，1600嘅 VTEC engine 啦，係 Twin Cam。咁啊後尾臨翻嚟香港之前，仲有 B18C 啦。咁啊我未試過呢架車啦。咁1000 kg 樓下嘅 VTEC machine 好夢幻啊，唔知有幾快同埋幾大力呢架車。一陣間好期待試車啊！我一出發試車。架車好大聲，但係唔係好行。同埋咧好奇怪呢輪牌咧，轉向咧個 angle 轉到好大先入到，係咪個太尺機問題咧？哇！個避震真係要打一柴咧。我哋個攝影師又坐又講我，佢話呢架車完全冇避震嘅吸震效果。唔係完全，係肯定冇咗噶啦。高卡一樣，唔係因為呢架車嘅車架似個高卡，係呢架車嘅避震係真係好有問題啊！哎呀，真係俾佢搞到呢個女神幻滅咗。但係個 brake 咧就 OK， 可能直線加速唔係好快啦，好易就嘅。哇！佢每次一有少少破一個咧，有個嘭嘭聲。但係啲底膽咧就 OK 喎，反而係個避震機真係Oh no！ 冇理由4波上嗰陣時架車冇力。一定有問題，一係死氣招漏氣，一係中節有嘢漏氣㗎 gasket。即係喺我心目中啊，如果 B18C 咧裝咗落副1000 kg 嘅車架度，哇！就算原裝計有電腦都好 crazy 嘅已經係。同埋呢架車好奇怪喎，一 double 力停車咧，都長時間油價過低啊！大家睇下，點乜鬼咧？係咪副計就冧定唔夠計油啊？冇力啊！就架車，好奇怪，係咪漏氣咧？架車，因為死招可能係漏氣，冇理由咁慢，好奇怪，冇乜力呢架車，冇可能 B18C 咁慢。另外咧，呢張凳咧坐落去好奇怪，因為 CRX 咧出名係個重心低咧，坐落好低，個腰嘅感覺好好啊，令你掟彎個信心好準確。個車長張凳整都冇人家咁高，我依咁嘅身形都差唔多頂車頂，佢仲高過我，佢點揸嘅咧？好怪啊！坐到真係，呢張凳係好靚好貴，但係唔適合呢架車咯，同個凳架完全唔啱裝，夾硬嚟嘅真係胡亂改裝。要同你講下先，同埋冇可能1800幾把架車咁 Q 慢嘅真係，仲慢過我架車。一條避震咧，完全好似打柴唔吸震，究竟係個避震機有問題啊，定係個 suspension 個 stopper 太長咧，嘭嘭聲打到，好失望啊！我個女神俾佢幻滅咗呢單嘢，但係其他嘢好就手啦。波箱嘅位置啊，解畫位置啊，好就手嘅嘢都。
不過咁啊都幾好啊，可能個車唔快啦。但係去到4波冇力喎。喂，點解？因為咧呢隻車咧冇冷氣啊，所以一定要開窗揸。同埋今日少落雨啦，塊玻璃嘅鞋氣好大嘅，所以唔好介意各位朋友，今日收音差啲。仲有個尾冚收又閂唔多，lock唔多，着咗燈啊，將地氈都褪晒位喎，真係陰公。車都係巢晒皮，啲皺紋一樣，keep 得唔好啊呢條女。人老珠黃咧，同啲女士一樣，老都有魚尾紋，呢隻車都有。哎呀，佢將個女神幻滅咗，聽人時真係有冇搞錯啊！一陣升起睇下車發生咩事。呢個仲有呢個冷氣嘅恆溫掣幾得意，同大家分享，似唔似啲核彈撳掣？見到個蓋先。哇！跟住再擰。但係無論你擰咩開都係全部都係暖氣嚟嘅。而家升起咗車打睇下，換咗421嘅4焦啦，中至尾嘅死喉啦，日本品牌死喉。我發現佢換呢條蝦鬚咧，個尾個擺動感覺真係唔係好大。呢條蝦鬚個撞幾頭先揸落係真係好明顯感覺到，同埋我見佢啲搖臂少底架咪都換咗啲硬膠杯士。成架車好乾爽，好靚，好乾淨，冇漏油喎車底。波箱拉桿我個杯士成日爛嗰粒佢都換咗。佢啲底膽杯手都翻新換過嘅，冇爛嘅，咁不如應該關避震事喎。我俾呢個口換咗㗎嘞喎，但係真係好奇怪，頭先揸落去，佢解釋唔到俾大家聽。個油底乾爽啊！哇，個水箱好大啊！仲有就換咗個大生氣喎都。哦，佢風箱保留翻原裝，但係又整咗導風喉自己。其實個電池可以搬去後邊，跟住裝啲大風箱啊，簡單好多。上下所有換咗噃，好奇怪呢副 Type R engine， 完全冇 Type R 嘅感覺，唔知點解，好奇怪，冇力，可能電腦或者死氣之後地方漏氣都唔出奇。不過佢呢隻車嘅外形我都係好中意咯，個外觀咯，但係就性能方面就好失望。試完之後有外在美冇內在美。嗱，大家睇張凳啊，頭先話點解坐咁高？佢嘅凳架咧坐到，因為 Sexy 本身係坐到好低嘅可以，佢夾硬呢個凳架升高嗰張凳好奇怪，唔知張凳問題啊，定係好怪坐咗落去，好唔自然。有啲失望，好簡潔啊！內容乜都冇，後邊30年前係幾勁嘅，咁但係而家只有佢嘅外觀係一個感覺啦，對大家好失望啊！我仲諗住買㗎呢啲，我試完之後一定唔會買，可能係佢副計問題或者避震問題，我覺得呢架車唔會咁差嘅。喂，其實佢比例都冇改，好細隻嘅包。個 EK 㗎，我講個外觀啦，再講一次，講個外觀先。咁呢個包圍咧，佢好心機啦。呢個左右燈咧，車有塊新嘅膠片啦，個泵把同個沙板都齊到好靚啦。咁啊原裝嘅 logo 冇裝啦，車主黐翻張貼紙落去，幾特別，我覺得幾靚。咁啊沙板啦，呢個位置裙腳，哇無限嘅 logo 啊 ，CRX。唔記得問車主個包圍未？以前遺留落嚟嘅無限包圍，咁呢個頂灰我好中意啦。以前細個時候睇見壓尾翼我叫壓 pat pat 咁樣，好靚嘅流程。個尾泵把啦，又有射風啦，呢啲位有鐵絲網。而家好多 GT 嘅車都有咁嘅設計，唔錯幾靚。到而家睇得唔靚，我就係車尾嗰塊玻璃就呢塊透明玻璃，呢個睇喺前面，好正，好中意塊玻璃，好有美感。今日成個心情揸完之後，俾佢幻滅咗我嘅女神感覺啊！不過唔緊要，大家我都係將真嘅講出嚟俾大家聽啫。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啊 ，subscribe 俾個 like，點個讚，留下言，多謝你哋，拜拜。